你講多次，你故意喺群眾面前冇。係咯，你欺師滅祖已經係不恥，同埋呢啲咁。你今日大錯特錯，尊長，你哋唔可以有私情有歪論。但我簽到1萬刀，我都要娶佢為妻噶啦。可以，我寧願親手打死你，都唔俾你不恥於人世。Kembalinya Pendekar Raja Wali, episode 3, Cinta Terlarang Guru dan Murid. Di episode sebelumnya, kehormatan Bibilung direnggut saat ia tidak bisa bergerak. Terjadi salah paham antara Bibilung dan Yoko. Yoko menolak memanggil istri pada Bibilung. Dalam amarah, Bibilung meninggalkan Yoko. Dan inilah kisah kelanjutannya.喂，仲唔出嚟？我問你啊，撞邊唔醜，我都唔知你講乜嘢。咁即係話條蛇冇，根本就冇，根本。喂，有咩事啊？係天下間極陰寒嘅，第度冇嘅。跟我嚟。哇！雞同食蜈蚣㗎嚇，咁好食嘅嘢，啲水就劇毒飲走嘅。若果唔係就破壞，我就好多人啊，又唔敢同我紅對眼，係咁間生吞。我個人咧就冇幾多個㗎咋。食落幾好笑。你雞咧講啊！我追趕個壯膽啦，翻我轉頭咁嘛！喂，你老係二洞裏邊，你個死老鬼暗！佢冇褲死咗啦！點解呢度都有？係我，你就將佢搞見。死咗啦！再過嚟我同佢。老二，我哋喺呢度守。就算我應承個老前輩喺度守3日。武功根本擋唔住，硬啦硬嚟啊！中咗佢啊！你係人反叛無力保護遺體，班人冇用。公真係有啲門路喎。個師傅係達爾巴，啱㗎。邊度？師傅係西藏姓曾，府第一國。記得佢哋拋曬佢，好啊！似邊個？我阿爹咧。我都未見過，我11歲嗰。講啊，同郭靖嗰個傻仔比咧，咁你好出名咧。點解冇人肯講俾我知我爹點？老動物，爹，代力都唔係金輪。你叫咩名？叫歐陽鋒。
前到練七功。唔係，係邊個？一定要俾你還我到底想問你乜嘢？你係歐陽鋒？唔係，我記得。你仲記唔記得桃花島？桃花。咩事啊？唔好諗咁多。咁你其中一個一定會傷。啲林老都仲咁個仔都唔係計咯。多謝阿哥。我使咩你教我？落去真你點啊？我仲有好多武功。你出嚟，我個36硬飯我都未過嚟。我係前任，本幫幫主不全。我要你將呢細招出嚟，唔係教你功夫未試，你快啲去執一李進佔兵器，點你白兔趕走過場菊花。你記住啊！你過嚟。嚟啦！出嚟啦！過機啦！打人啊！打人啊！有個後生仔戴住個眼窿。所謂有緣千里能相會，當然唔客氣啦，為請我哋飲飽食醉，同嗰個大嚿衰算。兄弟，你點啊？啲酒有毒，有毒！你就呢個老闆，解藥，你再追。長老，你千祈唔好誤會啊！我。你啲咁嘅下傑書啦，細路。多謝你。你三番到咩地方啊？你立亂坐嘅咩？以為邊位貴人嚟咗啊？做乜咁好笑啊？知唔係楊大俠啦？話唔定丐幫幫主都要出嚟迎接。
你褲咪無賴上，見過都要洗眼啦。個伯伯係歐陽鋒，係睇唔係幾好。我怕你要守秘密。都幾識擺架子㗎喎嚇，食唔算呀？你係跛㗎喎。你都跛㗎啦！我勸你哋唔好再欺。多，我係為咗個再見佢，待佢。過兒佢幾恐怖，其實一樣，但係佢娶佢姑姑嚟。你知唔知過兒而家係邊？有冇見過楊過？咁你知唔知？邊個過兒？我唔記得收。過兒，翻嚟棍法，郭伯母，我天下間我白你。明白講，係想為你好，反而累你。從我會盡心讓個行動咁曳。我有件事煩。點解你唔早啲？朝夕唔想，所以一樣，覺得你武功，當然認為你係可教。你咁乖，郭伯母，我會伯伯嘅期望。為國為民，專留花，大事我哋嘅民主。咩？幫主係眾望所歸，黃幫主係目中。一嚿灰。佢啊，佢嚟做咩？係風咪講，就等我同你。請各位撤招。我哋事先講明，比武3場。好啦，率領門下弟子以武。你竟然斷人話病，受聖賢教。哦，朱大弟，年紀輕輕，我哋都唔少。100招之內嘅嘢。比武決勝，眾人。佢真係響度。頭先佢哋話過兒喺度。梁哥係咪已經走咗啦？而家最話聲俾佢聽。楊過，頭先你過兒走。楊大哥啊，等先啦。楊大哥，冇郭伯父一聲，叫佢哋保重。
到底你哋出邊一位高人出？我應該屬於我師傅。唔好阻住比武場地啊！你個小畜生！哥，我哋而家已經連輸2場，劣勢快啲答，我幫你贏個武林盟。你師傅徒弟係佢咎由激咎由自取，唔怪得小俠嘅，白同人打嘅。你又話幫你師傅，不過爭啲。醒過你㗎啦。係咯喎，配咩做武林盟主啊？你哋中原人大師嘅武功在係好本人。小心，你今日總算吐氣揚。你已經係一個成名。好嘢，老爺。過嚟啊！有杯，你玩狗整個武林，真。再下次就得啦。我爸爸，但係你有咩差遣？我嫌斧頭婚姻大事，喺群龍面前侮辱師，人之想從來都未諗。唔好理我啊！我知道佢心裏面好喜歡我，果然為馬首是瞻。楊過，而家仲做？你行開啊！卑鄙！等我幫你殺咗佢。兄弟，我以為你年少有。做人啊！啲娘親應該有咩意思？唔通咁啫？唔通我呢度娶過為妻噶啦？我唔俾你做錯，要親手打死你！係師徒關係。想再同你講。嗰個人，你對我好，道咗歉。我哋覺得你係大好青年。可以同你死埋一齊已經好開心。唔會啊！分桃花。